守護健康身體，啟動心靈智慧。健康地球人，劉遠芬、梁秋蓉。好啦嘛，嚟到我哋健康地球人呢個部分啦，咁啊同啲中醫師一齊傾下偈啦。我拍檔呢都係一位中醫師，呢位就係梁秋蓉中醫師。你好，劉遠芬。你好啊，梁醫師。你好。今日帶嚟呢位嘉賓，佢上過嚟噶啦噃。係啊，上過嚟，可能講緊年零前啦，一年多前，時間真係覺得飛快啦。係啊，我哋講緊好快就農曆新年添啦，吓。咁啊，我哋唔好再感嘆，因為咁樣落去咧，就代表緊我哋年紀翻咁上下。通常你好感嘆啊，我就係時間過得好快啫嘛。呢個係一個唔係感嘆，呢個係一個咩？係呢個係描述嚟嘅。好啦，咁啊呢位醫師由你介紹下。係啊，咁啊係嚟自謙一堂中醫診所嘅陳曉娥醫師。陳醫師你好。你好，陳醫師。咁啊呢個天氣啦，咁其實咧最多發病係啲乜嘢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一定係同氣管有關係啦。咁啊，所以今日咧就即係特別講呢個嘅氣管敏感嘅話題啦。咁因為其實咧呢個氣管敏感咧係咪真係可以好即係嚴重到話真係一定要有致命嘅程度咧？又未至於嘅。咁但係真係好煩嘅，係啦，即係我哋好多尤其是譬如我臨床上面見到好病人咧，其實佢唔會因為氣管敏感嚟睇醫生嘅，佢會順便講埋好敏感噶，好容易咳噶。不過今日唔係睇咳，我係睇乜嘢咁樣。咁啊陳醫生，咁其實咧我哋講緊咧，即係呢個氣管敏感呢個名啦，有啲人理解係一個咳啦，有啲人理解係一個喘啦，有啲人理解係一個敏感反應啦。咁其實點樣即係正規啲咁講，究竟氣管敏感嘅係一個咩嘅情況咧？嗱，好多時咧啲病人嚟到咧話係氣管敏感等等咧，其實佢都係以咳為主數嘅嚇。咁佢係點樣嘅情況咧？可能佢就係間唔中咳，又或者係早晚特別咳得犀利，甚至乎係即係成日喉嚨痕啊，覺得有啲嘢黐住喉嚨咁樣咧，就即係好反覆咁咳嗽，又或者係食下嘢，突然間一覺得熱，又會有呢個咳嘅反應嘅。咁我哋就即係佢問翻佢啦，其實好多咧，其實可能都係感冒完之後，一路賴尾唔清，咁可能都可能話講緊係咳咗幾個月，先至都維持好耐㗎，係啊，都維持好耐噶。咁佢就即係覺得係即係好個人啊，佢自己都會講得出，我好敏感嘅，係啦，可能凍啲又即刻咳啦。可能食啲熱嘢又即刻咳啦，咁樣嘅情況咯。係，不過因為而家咧，我哋對咳咧好鬼死敏感，咳啦打咳嚏。如果隔離有個人喺度咳或者打乞嗤咧，佢唔揞嘴啊，仲大聲喺度做咧，大家就會避開佢啦。有一次我朋友咧，佢突然間咳，跟住我又即係可能一個不自覺嘅動作，啤咗佢一下係咪啊？不自覺，咁佢就即刻就話。其實係我係氣管敏感嘅，但係不自覺㗎，即係我覺得，因為我哋喺沙士之後咧，我哋自己嗰個自己嘅警覺性就好快就撻着咁，咁我就諗啦，原來嗰啲所謂嘅氣管敏感咧係會跟我哋好多年嘅，咁有時而家就會造成誤會啦。其實咪係有冇得醫先？我都希望我呢位朋友嘅問題唔會再出現噶嘛。其實咧就我哋係可以處理到嘅呢個，咁我哋中醫會去點樣去理解呢一個咳咧？好多時頭先我所講，可能係病完之後咧，個人比較虛弱少少啦，咁可能佢會有一個肺陰虛嘅情況啦。咁肺陰虛嘅人咧，咁除咗話係即係呢啲頭先所講嘅各種咳之外，可能佢會有啲喉嚨乾啊、聲沙啊等等嘅。咁尤其是入夜之後咧，就會開始咳嘅。飲極水咧，都好似唔解渴嘅。咁呢個就係一個陰虛嘅情況啦。另一個咧就係有啲脾虛嘅情況。佢會話俾你聽我都其實係咳到痰出嚟嘅，但係少少痰黐住喉嚨嗰隻少少痰啊，咁可能腸胃係比較差少少嘅，容易胃脹啊、肚瀉啊咁樣嘅。咁另一個咧就好特別嘅，就係有一種叫做肝火嘅咳啊。肝火係啊，肝火都引起咳，冇錯。呢一類嘅人咧，可能係個人係比較急躁少少嘅，佢去到一緊張嘅時候咧，哇就突然間咳得好犀利嘅，係連續係咁樣咳嘅。咁呢啲人咧就即係我哋要去即係睇下肝嗰度調一調肝就會好啲啦嚇。咁主要就係呢幾樣嘅，我哋臨床見到係比較多嘅一啲叫做氣管敏感嘅。好有趣喎，我覺得咧，秋蓉啊，頭先我聽到咧，即係阿醫師講嘅時候咧，我哋講氣管敏感咪敏感咯。點解會中醫師咧咁詳細分得咁即係認真？原來係有起碼都有3類型。
氣管敏感嘅。係啊，原因都係唔同啦，即係都係嗰種嘅咳啦，即係啲反應啦。咁但係其實可能因為譬如發敏疹、嬲、情緒波動又會係啦緊張又會咳啦，又或者譬如可能脾胃唔好又會咳啦咁。咁但係其實譬如我哋講咧，即係講咁多，譬如同氣管敏感有關係咁樣樣啦。咁會唔會話其實可能年紀大啲嘅朋友嗰種就會即係容易敏感多啲，後生嗰啲咧就即係敏感嘅情況少啲，因為佢哋自己復原能力又會高啲咁樣咧。當然啦，復原能力咧就即係個人後生咧，應該咧就係應該復原能力比較好啲嘅。咁奈何咧，其實即係香港人咧嗰個生活習慣比較差少少，捱夜啦、夜瞓啦，即係一來就係傷陰啦嚇，二來就係亂食嘢，尤其是啱啱過去嗰啲聖誕節啊、新年啊，打後落去嘅即係中國人嘅新年啦。冇錯，不斷打邊爐啦、燒烤啦、食 buffet 啦，其實佢有好多痰咧積住咗喺個即係身體裏邊，咁所以變咗好嗰啲痰反覆。嗰啲痰喺邊度嚟嘅？佢又即係如果佢冇經歷過傷風感冒呢啲咧，啲痰會唔會出現㗎？呢個痰濕嘅體質當然會有啦。咁但係我頭先講嗰啲就係佢本身應該係傷咗氣、傷咗肺之後，佢係唔能夠復原得好好。咁當然老人家佢各種慢性病加埋落去咧，咁佢會更加復原得比較慢少少啦。尤其是之前我哋啲天氣又凍又熱，又凍又熱，本來就係容易感冒。咁又或者係容易有各種嘅敏感嘅，咁所以即係年紀大嘅又會差少少啦。另一方面呢，其實有一種嘅氣管敏感，其實係由鼻水倒流而引起嘅。咁好多時氣管敏感嘅病人，你問翻佢，佢都話其實我都係有鼻敏感嘅。咁佢咧就會話俾你聽，我臨瞓嘅時候一瞓落床一瞓低就開始咳，一平瞓就咳咯。係啦。咁呢一種其實就因為佢鼻水倒流，所以咳落咗喉嚨之後咧咳翻上嚟嗰種咳。咁呢一種咧，我哋其實要處理佢嘅鼻敏感，係啦，都好詳細嘅。崔容可即係睇一個叫鼻敏感，或者我哋叫氣管敏感嘅問題。但我見到咧，因為我嚟緊呢2個禮拜咧，我哋都會請阿醫師上一齊傾偈啦。咁但係我哋成日都話如果有機會咧講氣管敏感，又講下即係哮喘啦咁樣。但係有人就話咧，其實呢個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咁但係我見到醫師，如果你分得淨係講敏感，已經分得咁仔細，應該喺你嘅角度睇，敏感同埋呢個哮喘係兩件事嚟嘅，係咪？當然啦，係啦，即係哮喘咧就係再比較即係個身體嘅體質再差少少嘅，而即係佢係以痰濕為主嘅一個病。咁我下個禮拜再傾啦。好，係咁啊，即係譬如我哋講緊咧氣管敏感啦，咁但係好多人頭先都講嘅，即係無論佢咩年紀都好啦，或者咩原因都好啦，係咪真係可以處理得好？因為即係都涉及體質嘅問題啦。咁會唔會話真係要處理嘅時間會比傷風感冒特別長嘅咧？基本上其實如果佢係好快發現，即係你話即係2個禮拜咳咗2個禮拜都都唔好嘅，即刻去處理咧，其實都唔會好耐去解決到呢個氣管敏感嘅問題。但係如果話你已經咳咗幾個月啦，幾年啦，當然佢已經做晒所有肺部嘅檢查啦。佢好多時都係我哋見到啲病人都係做晒所有可能 X 光啊等等。即係中晒菌都係冇事嘅，但係佢仍然咳緊嘅。咁呢一個咧就比較複雜少少，尤其是佢好遲先嚟求診嘅時候咧，咁就會相對嚟講要長啲時間，因為佢呢個已經係咳咗咁耐。點樣都一定係傷咗嗰個體質嘅，咁所以咧，亦都要相對長嘅時間去調整翻嚇。係咁啊，即係聽咗咁多啦，其實咧，即係講緊咧，無論咳好啊、氣管敏感啊、哮喘啦，其實同個體質都好大嘅關係啦。咁啊，我哋講到呢度先啦。咁啊，下一節咧可以再詳細再講下，譬如點樣去治療啊、處理啦。咁如果大家咧就住呢個鼻敏感啦，或者氣管敏感啦，我哋講緊嘅係任何敏感嘅情況啦，有任何嘅疑問咧，可以同阿陳曉樂醫師傾下。打電話上嚟登記先啦，電話號碼1834204，1834204。都市人做嘢咁忙，冇時間睇火煎藥，而家飲中藥方便快捷，龍本方中藥配方顆粒，唔使煲唔使煎，沖水即溶即飲，仲保留傳統中藥療效。產品更經過重金屬、有害元素、微生物同殘餘農藥測試，配合先進技術提煉中藥精華，安全可靠，品質保證，至值得信賴嘅中藥品牌，梗係龍本方啦。逢星期6日深夜3點開始。No, you don't really love her. You just love the idea of her.
走我夢，就讓一切隨風。逢星期六日深夜3點到第二朝6點，新城財經台大氣電波少年馮普寧，環球音樂地方節拍。南方東英祝新城財經台18周年，繼續為投資者指引方向。市況唔通，一於逆流而上，轉手為攻。南方東英恒生指數每日反向產品，為你尋找資金新出路，發掘逆市投資機遇。想愛靚又愛名，咁就要建立健康美麗人生。天生愛美麗主持劉婉芬同 Black and White Beauty 嘅 Grace 講解不同範疇嘅健康美容話題，為你提供專業意見。天生愛美麗逢星期六下晝4點至5點播出。恭喜發財！新城財經台年初1至初3期間限定賀年節目，一連3日上晝10至12，全台上下財星專家同你拜年，以及預測流年投資運程。仲有下晝1點至3點投資 Fight Club，暢談豬年財經大勢，拆解金股匯樓新氣象。聽實節目更有機會獲得超市禮券大利是，先發新年財。新城財經台祝你豬年投資豬籠入水，諸事順利，恭喜恭喜！這夜闌靜處，獨看天涯星。每夜繁星不變，每夜長照耀。漫長夜晚星若可不休，人怎麼卻不會永久？但願留下時光輝像星閃照，漆黑漫長夜。新城財經台逢星期六早上6至7有你位置，有我黎你嘅音樂選擇。每夜如星閃照，每夜常守護健康身體，啟動心靈智慧。健康地球人，劉婉芬、梁秋蓉。翻嚟直播室嘅現場呢，我哋繼續有謙一堂中醫診所嘅陳曉岳醫師呢，繼續同我哋去分享呢個氣管敏感，即係頭先我哋都講氣管敏感嘅成因呢，唔係淨係同個肺有關嘅，可能同個肝啊、同個脾啊，當然同個肺都會有關係啦。咁但係頭先陳醫師話呢，其實呢，好似睇相咁樣嘅，一聽把聲，你唔同嘅咳呢，就代表唔同嘅情況啦。咁咳就真係大家都知道，咪就嗰幾下咳咯。咁陳醫師點樣去分辨嗰啲唔同嘅咳聲個咳嘅情況咧，去代表唔同類型嘅咳咧？嗱，咁其實咧，我哋睇咳咧，好多時你都應該聽到醫師問你，咦，你係時間你係點樣咳法啊？幾時咳啊？朝頭早啊，夜晚咳啊，中午咳定係全日咳定係凌晨咳啦？咁其實朝頭早咧，咁啊同呢個氣虛有關係嘅，去到入夜之後咳咧，其實就同一啲陰虛有關係嘅。咁即係其實同我哋亦都會問到痰啦。咁你多唔多痰㗎？幾時有痰㗎？啲痰係咩顏色㗎？嚇，即係你話如果係黃色嘅就偏熱少少啦，嚇，白色嘅就偏寒少少啦，結少少咧就有啲熱啦，稀少少咧就都係偏虛啲嘅。其實咁頭先講到話咧，譬如肺陰虛。我哋話係頭先氣管敏感其中一個就係肺陰虛，佢嗰個咳咧都係入夜開始咳，佢係比較乾咳少少嘅狀態，即係唔係好多痰咁樣啦，係啦，就唔會好多痰嘅，就即係會係喺即係氣管。即係喉嚨嗰度出嚟嘅嗰啲聲，喉嚨出嚟嘅係啦。即係我要幻想緊我喺度，唔係我幻想到啊！有啲咳咧就喺個胸口度出嚟嘅，有啲咳就喺喉嚨出嚟，有啲咳又會再淺啲嘅，即係自己感覺到。同埋有時我覺得有啲咳喺肺度出嚟，係啊，即係好大力咁衝出嚟咁樣，好似好犀利、好辛苦咁樣咯。係啦，咁如果比較痰濕比較重嘅脾虛啲嘅咳咧，其實佢除咗佢會真係咳出痰啦之外咧。其實有啲病人會話俾你聽，我咳到反胃，我咳到想嘔啊，直情係咁呢啲都係屬於已經咳到
即係脾胃比較傷少少啦。咁頭先講到話，如果肝火嘅咳，而家係比較其實都幾多嘅，因為好多都係話俾你聽，我一緊張，我一開會我就開始咳，咁好尷尬嘅呢種咳就會話俾你聽，我係連續係咁不停咁樣咳，咳到肋骨都痛埋嘅。呢一啲咧就係即係比較肝火少少，同埋呢啲人比較急躁少少嘅。咁即係我哋分辨嘅時候，即係最簡單就係即係最基本都係咁樣睇啦。咁當然有埋其他即係去望聞問切咁樣睇法嘅嚇。咁治療方面其實都係根據佢嗰個症型啦，有唔同噶啦，即係補肺養陰、健脾化痰啦，同埋一啲去即係比較清肝化火嘅。咁當然止咳都係一個方向嚟嘅。另外就頭先講到話鼻敏感啦，要即係如果因為鼻敏感而引起嘅咳，即係鼻水倒流啊，就鼻水倒流引起嘅咳，咁就要處理個鼻敏感嘅問題。頭先亦都講漏咗，佢有一種咳咧，其實佢係胃酸倒流而引起嘅咳嘅。因為嗰一種即係有時即係好多人話俾你聽，胃酸倒流咧，佢自己有感覺嘅，喺個心口度揦住，同埋會因為個酸水會湧上嚟，就係啦。嗰種酸氣其實係刺激到氣管，咁就會即係有一個反射性嘅咳嗽。咁我哋臨床上都應該見到，即係有一啲咳係，即係我哋睇咗，一兩次，都似乎嗰個肺嗰個功能其實又唔即係咁同佢止咳啊、補肺都唔係好見到效果啦。咁樣，咁啊，即係反而問一問，咦，你嘅腸胃點啊？原佢可能大便冇問題，就係話俾你聽，原來不嬲有胃酸嘅。咁我哋處理埋個胃酸嘅問題，效果又幾好咁又係啦。咁呢啲都會見到嘅。係咁，但係因為我見到頭先醫師你講嘅時候咧，原來即係講咳咧都係要好仔細啦。即係點解我哋會成日都希望啲聽眾係唔好成日都掛住一路只係死睇住中西醫，將自己嘅眼光擴闊啲。因為佢睇嘅病咧同西醫睇嘅，如果你話講即係敏感咳咁，可能用嚟到用去都係嗰兩種方法嘅啫。但係如果似乎醫師講咧，就分開好多唔同嘅針對性去處理啦咁。但係起碼有一樣嘢，大家會唔會有啲共通嘅日常生活要處理嘅問題㗎？當然啦，即係如果已經有咳嗽嘅話咧，即係我諗第一件事即係要保暖啦，保護個氣管，即係頸項啊，同埋心口、背脊呢啲位置都要保暖。咁一個令咳嗽嘅病人好困擾嘅嘢就係話俾你聽，我咳到瞓唔到。真係嘅，瞓唔到咧，即係你第二日咧精神好差，其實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嘅，即係你又會再咳啊等等。咁所以咧就即係如果佢係呢一啲病人咧，就係話咳到瞓唔到啲病人咧，咁可能我會建議佢即係除咗保暖之外啦，搽一啲薄荷膏即係捽熱隻手之後咧，原來真係有用嘅，真係啊，即係某隻牌子係啦，係特別有用係啦，捽熱隻手啦，跟住就搽嗰個頸項、搽背脊、搽心口，咁呢個咧令到佢嗰個比較身體比較熱，捽興咗個身體，其實佢係幫助佢嗰個呼吸嘅，會冇咁咳嘅。咁除咗大人之外啦，小朋友即係都可以做呢件事啦。明白，係啦。咁咳得好犀利嘅時候咧，咁即係我都可以建議，其實佢可以浸一條熱毛巾，係啦，然後咧就即係俾即係擺落個口度、鼻度呼吸。咁啊比較濕潤啲，同埋暖啲嘅空氣，咁都可以有效。索住條熱毛巾，係咪好似一路索住佢咁樣？冇錯，係等啲熱嘅水分、氣體蒸氣啊，蒸氣入咗我哋嘅身體，暖啲。冇錯，呢幾好喎！我覺得呢個係係啊，咁啊分蒸都得到喎。其實即係譬如可能煲咗一煲水，或者煲咗一煲粥咁咯，控個頭喺上面，咁其實都係可以嘅。係啊，其實有啲病人直情我叫佢你煲咗嗰啲藥，係中藥，係即係你飲之前係咪？係就飲之前就聞係啦，吸咁樣咯。咁同埋留意啲氣管敏感嘅病人要注意，其實真要保持個鼻係通嘅，係啦。如果唔係咧，其實佢好容易就係佢一講嘢咧，佢一擘大個口唞個啖氣，就即刻就咳出嚟，就會逐親自己又會咳啦。咩啲空氣又好凍，就去到氣管嗰度，係啦。咁飲食上面咧，有冇啲乜嘢可以強化嗰個氣管嘅咧？嗱，飲食上面咧就主要就係要補翻氣啦，即係如果即係即係補氣嘅。
都不外乎係啲北芪啊、黨參等等，但係呢啲偏溫少少嘅，比較平和啲嘅。係即係如果比較平和啲嘅，可能啲白術啊等等啊都可以。咁頭先你講淮山等等，因為你講話有啲係偏溫啲啦，咁係咪某啲人係唔應該用呢啲即係呢啲咁嘅中藥成分嘅？冇錯。但係煲湯阿媽成日都用噶嘛？你係咯，所以就其實都要睇翻嗰個體質嘅。但係你會唔會同阿媽嗌交㗎？阿媽話要煲呢個湯，你話唔係喎，阿媽自己飲少啲咯，唔啱飲就。哇，係真係好識同媽媽相處，即係你都會飲，唔啱嘅你都會飲少啲，飲少啲。你係咪都遇過呢啲問題嘅？遇過，即係可能佢突然間煲啲好寒涼嘅嘢，咁啊嗰啲芥菜湯啊嗰啲咧，咁自己即係冇理由話阿媽噶嘛，即係都係飲少啲啦。我覺得呢個，但係因為我點解咁樣問你咧，就係因為我哋阿媽成日都喺個藥，即係嗰個雪櫃裏邊有好多呢啲藥材嘅，間唔時就會攞出嚟煲噶啦。但係一煲湯咧又唔係真係啱一家大細噶嘛，係咪㗎？冇錯。咁一般人唔會知道自己呢煲湯阿媽緊我應該飲幾多，飲一碗定兩碗㗎喎。係咁啊，所以其實其實需要知道自己嘅體質啦，就係可能要請教下中醫師咯。如果你話相對比較平和啲嘅，可能淮山呢啲都係比較適合一家大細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啲溫啲、有啲涼啲，真係唔係個個啱。就算係一家人都有唔同嘅體質嘅。係。你可唔可以講多次邊啲係溫啲、涼啲嘅？嗱，譬如溫啲嗰啲，譬如係黨參啦、北芪呢啲偏溫啲㗎啦，係啦。咁全個阿媽你留心啦。係啦。咁如果你話譬如嗰啲芥菜嗰啲就偏寒少少，大家都要注意下。好啦，咁啊時間嚟到你好快脆吓，講下阿媽原來真係好開心嘅，但係阿媽都要用心煲湯，咁所以大家應該遷就下。同埋我覺得頭先醫師俾嘅意見好多，好好啊，咪飲少啲咯，少啲咯，係啊，欣賞多啲自己媽媽。係啊，咁如果大家咧就住呢一個嘅氣管敏感咧，有任何嘅疑問想同阿陳醫師傾下嘅話咧，可以嘅，可以打電話上嚟登記，電話號碼1834204，1834204。好，咁啊下個禮拜咧再揾阿陳醫師上嚟傾。下個禮拜咧就講哮喘 ，OK？下個禮拜見，拜拜，拜拜。逢星期六晚上9點到9點半，中醫藥透視由龍本方贊助播出。